圖書館冇嘅，博物館冇嘅嘢，好唔好啊？梗係好啦，非常之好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你啲係廣州人啦。唔係喎，其實我唔係廣州人。你邊度啊？湛江廣東人啦。係廣東人，我母語係雷州話嚟㗎嘛。不過成日睇香港嗰啲港產片就學識咗啦。但係你都講得幾好啊！即係可能會帶翻少少口音咁啊，係嘛？正常，冇妨礙㗎。咁好啦，比如我要融入個社會，因為而家咧基本上以廣州音為之最流行啦。你就算去到外國唐人街，雖然你海汕佬啊、汕尾佬啊，佢帶住啲口音，但係佢哋都係努力想學廣州音。因為廣州音係點樣嚟嘅咧？我嗰個古仔機入邊有介紹。係由於你哋啲各處鄉村嘅人嚟到廣州，佢舊時叫省城啊嘛。咁由於佢係交通樞紐，為你搭船出去外國你哋啲如果有祖先係去南洋又好，去金山又好你一定要喺廣州上船，係嘛？我一定要出嚟廣州省城，我哋叫省城啦。你一定出嚟省城嘅時候，你如果講住新會話，有啲人未必識聽喎。嗱，講個古仔你聽下。我哋鄉下咧就有啲發音咧嚟到省城咧就會產生誤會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喺文革嗰時候買個手錶好矜貴喎，要出嚟廣州去南方大廈買手錶。咁於是乎咧，咁啊帶咗個鄉里去南方大廈揀手錶啦。咁嗰時有廣州錶同上海錶兩種揀。咁廣州錶就好款啲，上海錶就話襟啲。咁上海錶就貴5蚊咁於是乎咧，佢係心大心細喺度揀咯喎。咁我就話：喂，揀好未啊？咁佢話：嗱，用翻新會話，佢話都唔係偷唔歡。咁南方大廈嗰個售貨員一聽見你話偷，咁即刻警惕咯喎。咁我用翻鄉下話同佢傾偈噶嘛，偷唔偷啫？咁偷唔知咧咁死火啦！嗰個售貨員一聽見話偷唔偷啊？偷唔偷？一聽就知啊，偷唔偷啦係嘛？於是話：喂，豈有此理！你夠膽走嚟南方大廈偷嘢？咁於是乎咧就嗱聲叫啲人嚟咯喎。咁但係咧嗰時廣州好多四邑人噶嘛。咁我話唔係啊，我哋鄉下話咧要唔要講偷唔偷噶咁搞到嗰個售貨員話：好講唔講成偷嘅咁樣。